大家好，今日就係10月22日啦。咁啊，星期三，咁啊，3元玄學坊又同大家見面啦。如果大家係覺得我哋嘅節目咧好睇嘅話咧，就撳一撳個鐘仔啦。咁啊，訂閱我哋啦，同埋歡迎咧就留言啦。咁啊，同時間好似最近有一輯咧。咁啊，有位朋友啊，好過癮喎！咁啊，佢咧就有乜嘢咧？有打賞嘅應該啊，夠我同阿師兄嘅咁啊，飲杯呢一個飛沙走奶咁啊，多謝佢先。咁咧就今日咧，我哋就先講一講有計先咧。有計，淡然心怡。一念忟心起，8萬障門就開。想精神清明飽足，就需要除咗呢個得失嘅滅心。想服眾，先要調自己嘅心。學道學佛，其實就係學做人。聖人嘅偉大係在於佢哋嘅平等嘅心。不自愛嘅人係冇能力去愛別人嘅。光明燈要點喺心中，先能夠照遍四方。真正享受生活，唔係不經過任何嘅比較。良心係每個人最公正嘅審判官。呃到人哋，卻永遠呃唔到自己嘅良心。菩薩不見人過，但見己過。菩薩是只管耕耘，不計收穫。菩薩無心，以眾人之心為心。說得千里路，不如走多一步。好啦，同大家傾完偈之外嚟講呢，就又交代呢啲活動啦。咁啊嗱，重陽法會嚟講呢，就喺下星期2 28號嘅12點鐘舉行嘅。咁啊，因為依家已經有啲善信呢，就報名啦。咁啊，同時間嚟講呢，就有任何嘅問題呢，都可以就問阿師兄。咁啊，法會嚟講呢，就最主要嚟講呢，都係幫燒衣包啦，咁啊同埋金銀盤啦，咁啊另外嚟講我哋就會誦經嘅咁樣。咁啊截止報名咧，因為我哋要對稿啊，因為要對大家嗰啲先人嘅名字啊，甚至嚟講地址等等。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即係我哋需要嘅呢個衣包咧，我哋要委託呢個即係衣紙鋪啦，咁佢哋咧就要入啊，個數目嚟講咧，雖然話唔算好多咁啊，但係都要有時間先得噶嘛，係咪？咁啊，所以嚟講咧，就截止報名嘅時間咧，就喺今個禮拜日嘅夜晚凌晨12點。咁啊，每一次有法會都好啦，都要重做嘅。咁啊，類似中原法會咁啊，但係重做嚟講都點講啊？都有成8、9個戰位啦，同埋啲衣包有成10幾20個咁都可以做嘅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嚟講咧就聽到我哋嘅呢個截止時間咧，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先報名先啦。咁啊，另外交代一下咧，就係紫微初班啊。咁啊，因為紫微初班咧有2個原因咧，就其實嚟講咧，就上次咧就冇開到嘅。第一嚟講呢個人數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嚟講咧，就係話你人數越多嘅時候咧，可能我哋花嘅資源嚟講咧就會減，即係我哋叫做話減輕食 cost 啦，可以咁樣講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因為有一啲善信咧，佢哋喺一啲譬如歐美一啲國家咧，佢哋都會問嘅。咁但係嚟講咧，就佢哋唔知點解就好想咧，就即時就上堂咧，就同我哋可以有少少互動。但係基本上嚟講咧，都我哋開咗個聲咧，佢哋可以問問題咁樣咯。咁啊，所以嚟講咧，就係話累積登記嘅人數咧，其實都好似接近有起碼10個左右度啦。咁我就希望喺11月中嚟講咧，就會開成呢個紫微初班。咁啊，紫微初班嚟講由我係去執教。咁咧今次嚟講嗰個紫微初班咧，亦都會有內容上面嘅調整。咁啊，因為有台咧就會想叫我咧就開另外一個叫做紫微精讀班。咁嗰個咧會濃縮咗嘅。咁啊，我哋濃縮咗有咩嘢唔同咧？咁可能嚟講咧就係話喺時間方面嚟講，上堂嘅時間一堂有2個鐘頭。
咁咧就但係將嗰個內容咧就我哋即係或者唔會講咁多閒話，或者一啲問題咧、一啲題外話會少啲咯咁。咁啊，我諗如果11月中嘅時候，如果開得到呢個紫微班咧，因為我開班咧就係一般咧就10個以上嘅咁啊加埋海外嗰啲學員啦，咁樣先會開。咁啊，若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揾先登記咗先啦。同時間真係要夾咯，咁啊有幾位善信上咗嚟咧，咁啊有啲嚟講佢本身咧就15、16嘅，點解15、16咧？其中嘅原因咧，有啲比較年長啲嘅學員咧，佢哋咧就又話即係話驚翻嚟呢度上堂咧就比較嘥時間啲，咁但係咧佢哋又唔識上網喎，我就話真係好難嘅喎，咁因為點解咧？點解我哋有網課啦，咁樣可以睇翻我哋嘅影片。咁你哋但係如果你唔識上網嘅時候嚟講，可能咧就要揾屋企人幫手啊，喂咁樣就會好啲啦。咁好啦，交代完呢一度之後嚟講咧，就還陰債啦。因為還陰債嚟講，我哋差唔多每一個禮拜都有2至3日都會有呢個陰債法事嘅，咁啊可以揾下先。因為咧我喺三元易學坊咧嚟講咧，好似從來都未講過好比較詳盡啲 detail 啲講還陰債咁。咁啊喺友台方面嚟講咧，就喺另外一個頻道咧就講得比較多咗少少。原來成日發覺以為自己咧都喺三元啊焦點講咗，其實原來都冇講到。咁好啦。咁啊，講完呢度交代咗呢啲活動之外嚟講咧，同時間嚟講咧就話批流年咧，我就已經喺上個星期已經開始咗，比之前係早咗啲㗎。咁啊，因為嚟講咧都陸續都有人咧就即係booking 啦，咁啊預約咗啲時間，咁所以如果大家要批流年嘅或者天盤加流年嘅朋友嚟講咧，我諗要同阿師兄夾一夾時間先啦，因為踏入到11月咧、12月、1月咧，即係呢3個月嚟講咧，就理論上都係比較忙少少嘅，大家都知啦。咁好唔好？咁啊多謝大家先。咁啊今日嚟講咧就講一個議題，就咩議題咧？講少少推背圖。咁啊，其實我本身都有推背圖一啲書。咁啊，歷年嚟講咧，就推背圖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嘅嚇。嗱呢一個嚟講咧，如果睇下 PowerPoint 嚟講咧，大家會睇到咧呢兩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嚟講咧就係收藏咗喺呢個大英博物館。喺清朝嘅時候個金本嚟嘅推背圖，同埋呢個民國初年嘅推背圖，即係有咩唔同咧？咁樣嗱，其實我哋睇右手邊嗰個嚟講咧，就係清代嘅版本；咁左邊嗰個嚟講咧，就係民國初年嘅版本，亦都係大家依家嚟講咧，係經常喺買到書籍嘅時候嘅版本嚟嘅。咁啊，其實歷代嚟講咧，推背圖咧都有好多修改嘅版本，甚至乎有啲文字上咧都有少少改動。咁啊，但係嚟講咧，就推背圖咧，基本內容啊，大致上同埋大家解讀咧，即係從文字上面去解讀，或者從事件裏邊實證咧，咁其實都係差唔多。咁甚至乎咧，有啲人認為咧，推背圖咧係好假。咁嗱，其實咧，我哋可以咁樣講啦，一個預言嘅書嚟講，咁多個朝代，咁繼續流傳落去。而且嚟講咧，係唔同嘅時間啊，譬如好似有風水佬也好，研究呢一個歷史嘅人也好，研究呢一個術數，即係我哋叫術數嘅人都好啦。咁啊，推背圖係一個預言嘅書。咁啊，預言嘅書有好多啦，譬如話藏頭詩啊、劉伯溫啊嗰啲啊都會有嘅。咁啊，我哋叫做譬如好似另外嚟講咧，有一啲預測嘅工具。咁都希望咧，大家咧就話，我哋喺呢個預言嘅書啊，或者預測方面嚟講，睇到有啲嘢咧係趨吉避凶嘅啫。同埋大家都好留意一下嚟講，因為推背圖咧嗱，其實成本推背圖嚟講咧，就係我哋嘅祖師爺啊李淳風啦、阮天罡啦，咁佢哋合作即係叫做著啊，即係著咗呢本推背圖出嚟啦。咁啊歷年嚟講咧，裏邊嘅卦象咧都要有少少唔同嘅睇法，甚至乎有啲爭議。咁好似就算我哋而家俾大家睇呢兩幅圖都好啦。
咁我哋會睇到嚟講咧，就其中佢哋嘅兩個圖像啦。咁啊兩個圖像嚟講咧，有一個嚟講咧，你見唔見到啊？戴頂帽啊，戴住頂帽有兩支嘢趌咗出嚟嘅。如果我哋用古代嘅服飾研究嘅話嚟講咧，呢個似係文官多少少喎。咁啊，但係另外一邊嚟講咧，咁嗰個嚟講咧就冇嘅。咁啊睇上嚟嚟講咧，就好似有少少咧啲卒仔武官咁樣。咁但係呢支46象嚟講係己酉啦，己酉嚟講咧就係我哋叫做巽上啦，就坎下啦，咁啊亦都係一個卦啦。咁大家咁啊個卦就係風水換啦，風水換兩個字講晒散當係咁簡單。咁啊喺行到依家呢個年序嘅時候嚟講咧，即係呢個時間咧，就用呢一個嘅46象咧去解釋現在呢間咧中國，即係我哋依家中國啦，即係我哋嘅中國大地咧。咁啊其實咧係大部分咧偏向於政治方面多啲。咁啊你話經濟方面咧就會少啲。咁啊我哋見到嚟講咧就因為咧跟住嚟講咧就會有47卦、48啊，唔係49咁樣等等咁樣。咁啊46卦嚟講咧就己酉。嗱，如果用年份嚟講咧，己酉年嚟講就有幾年嘅啫喎。咁啊己酉年咧就大家都嗰陣時再諗一諗喺呢個意象嘅時候嚟講，會唔會就係喺己酉年嘅時候呢一個46象係完全咗顯現咗出嚟咧咁樣？咁嗱，我哋要睇翻啊，就係話喺呢個時間嚟講咧，就發生幾個幾仗係大嘅戰爭啦，譬如話俄烏戰爭啦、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嘅戰爭啦咁樣。咁其實大家都會睇到呢個局勢，咁啊先講講呢個我哋講緊呢幾年嘅世界呢個局勢先。咁係咪同呢個卦象有少少關係？咁啊，我哋睇到呢兩場戰爭嚟講咧，其實係冇乜結果喎。咁但係如果你話分勝負嚟講咧，佢點樣分法咧？咁似乎嚟講咧，就俄羅斯咧有少少不得其門而入啊，可以咁講，即係話你想去攻佔呢個烏克蘭咧，咁啊，但係嚟講好似攻極都攻唔到啊，又攞唔到咁樣，咁啊，仲係引起咗即係歐洲民國嘅一個反感同埋去支援啊。咁啊，如果你話從政治角度嚟睇咧，呢一場仗嚟講咧就叫做嘥錢同埋斷送人命，係唔值得打嘅一場仗。咁啊，我哋可以見到咧，因為俄羅斯啊由呢一個可以話喺呢個即係呢個蘇聯解體之後嚟講咧，其實佢係由一個社會主義行到咧，直情係一個叫一人族獨大嘅一個國家咧。其實咧都未見到嚟講咧會有起色。啊，亦都嚟講咧，就繼續下滑。咁大家都會睇得到啦。咁啊，其實俄羅斯嘅經濟啊、社會啊、民生嘅發展嚟講咧，都唔算係好似一個超級大國咯。咁但係你話佢係一個軍事大國就可以咁樣去講。咁啊，跟住嚟講就烏克蘭啦。烏克蘭嚟講啊，即係俾佢蝦啦，大蝦細啦。咁但係烏克蘭嚟講咧，就好多友邦咧，就即係喺度幫手。咁好啦，喺46卦裏邊嚟講咧，咁其實嚟講咧就係由呢個以色列、呢個巴勒斯坦、俄羅斯同埋呢個烏克蘭嘅戰局咧，係揭起咗序幕。咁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嚟講咧，就係話由社會主義轉變為一個一人獨大嘅，都可以咁講啦，一個獨裁嘅一個國家嚟講咧。似乎走向嗰條路線咧，都係不得人心嘅，甚至乎嚟講咧，可能咧會慢慢咧走向衰敗嘅即係腳步添。咁我哋見到嚟講啦，嗱歐洲咧，其實東歐有好多國家，譬如話有啲比較細嘅國家，譬如好似即係立陶宛啊咁。有啲細嘅國家咧，咁啊大家都知道，由捷克解體咗，亦都係啦。咁佢哋咧其實咧嚟講，由社會主義嚟講咧，就走向咗呢一個民主或者一個議會制度嘅一個政治制度咧，係似乎行得咧就好似比較暢順啲嘅。咁好啦，我哋嗱講翻呢支卦嘅即係個開頭咧，即係話。啱啱呢支卦象嘅時間咧，就開始有少少零星嘅戰爭，其實都唔係零星㗎啦，係引起咗國家，即係呢一個似乎嚟講咧，就一個對抗性都幾大。咁我哋即係可以咁樣講啦，就係話其實嚟講咧，就係點解我就會講呢個戰爭咧？咁其中嚟講第46象嚟講咧，就有一句
我哋睇嗰個參約就係話萬人不死啊，就一人就難逃。咁即係話嚟講咧，發動戰爭嘅人嚟講咧，就可能咧孭鑊咧就佢孭啊！即係如果我哋照睇翻俄羅斯同埋烏克蘭咁啊，若果嚟講，即係呢個即係其實俄羅斯都焦頭爛額㗎啦，咁普京嚟講一個人都孭晒。不過我哋而家睇佢嗰個現在嗰個情景嚟講咧，都唔好受，亦都唔好過。佢唯一嚟講喺歐洲嚟講咧，就係話大家最驚嚟講，你無端端嚟講，即係發射核彈、發射核戰咁樣，咁啊造成咗可能咧，即係大規模嘅戰鬥。咁但係嚟講咧，呢個唔輕易。如果做呢個決定嚟講咧，幾乎嚟講就係第三次世界大戰都可能會出現。咁啊，你話呢場戰爭嚟講咧，俄國嚟講咧就似乎咧冇乜甜頭啦。咁亦都係叫做損兵折將啦。呢個嚟講係我哋應該嚟講就係一個叫做不值得打嘅一場仗嚟嘅，可以咁講。咁好啦。跟住嚟講咧，就係話我哋嘅祖師爺阮天罡同埋呢個李淳風啦。咁我哋睇一睇佢哋嗰個圖啦。咁見到個圖同埋之前嗰個咧係有少少差別嘅。咁我哋見到嚟講咧，一邊咧就疑似軍人嘅，咁啊另外一邊咧就疑似文官咁嘅情況出現。咁啊喺呢個卦象裏邊嚟講咧，就我哋見到寫住咧就己酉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呢個換卦。咁啊下卦就為水，上卦嚟講咧就係巽啦。咁啊加埋嚟講叫做風水換。咁啊風水換嚟講咧就係話風喺度吹緊個水面，咁啊有少少漣漪啊，有少少波動啊，有少少擴散咁樣嘅意思。咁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呢個如果係冬天嘅時候咧，呢個寒風喺度吹咧，就將嗰個即係我哋叫水冷啦，係咪氣寒啦？咁啊將佢吹散，咁啊寓意嚟講咧，有啲我哋叫做廣東話叫做散檔啦，即係話大家嚟講咧，一齊守晒，咁啊算㗎啦。咩叫散檔咧？咁啊，譬如可能咧有一個非法聚賭嘅一個地方咁樣啊，啱啱遇到有警察嚟冚，啲人就走咯。咁啊，大家一齊走，有啲人揦到一啲走，有啲人就揦唔到，有啲俾人捉咗。咁啊呢個咁啊，即係叫做散檔咯。咁好啦，喺呢一個46象嚟講咧，我哋可以睇得到啦。咁啊，當然啦，裏邊嚟講咧，有幾個字眼咧，都係帶有一個鬥爭，同時間嚟講咧，亦都可以話係戰爭。咁啊，呢個嚟講咧，就同呢個第45象嘅後半橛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嘅牽連啦，咁樣。咁啊，會唔會嚟講咧？有時咧，有啲人就會預測到咧，即係歐洲嘅戰爭嚟講咧，會唔會話比較大嘅規模咁樣？嗱，因為點解咧？曾經咧，喺唐朝咧，有一個預言家曾經都講過啦，喺鹽運嘅時間，即係2024年嘅時候嚟講咧，即係可以話咧，喺叫做稱為嗰個世界同或者世界大同。咁啊即係話咧，喺政治方面嚟講咧，喺2024年之後咧，就係話嗰啲國家咧，佢哋取向於一個民主同埋呢個叫做議會制度咧，係比較多啲，同埋亦都成為咗咧世界一個政治一個潮流。咁啊，另外有個預言咧，就話喺呢一個未來呢個時間嚟講咧，將會可能有4大嘅宗教咧，係會被乜嘢咧？唔係，我諗都唔係叫滅絕嘅，即係會降低咗個即係影響力嘅。咁啊，呢個嚟講咧，亦都可以就係話嚟講咧，就係封建制度同埋呢一個宗教嘅教會制度嚟講咧，亦都同一啲比較獨裁嘅政治咧，就一齊嚟講咧，就埋葬咗噶啦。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歐洲嚟講以前咧，宗教嚟講咧係同呢一個乜嘢咧，皇族咧，我哋叫做一體嘅，即係宗教嚟講嗰個勢力都好大。咁啊，亦都係參與政治。咁可能咧喺呢一個2024年之後咧，咁咧就會開始咧就瓦解，去到己酉年嘅時候嚟講咧，係可能咧有好多呢一方面嘅政治嘅改變
亦都好大。咁我哋嚟講咧，亦都可以話嚟講喺推背圖嚟講啦，咁佢當時都係講我哋嘅中國嘅發展同埋嘅預言啦咁樣。咁如果喺46象嚟講咧，咁喺46象呢個卦象嚟講，我睇到幾有年之前嚟講咧，你話若果大陸要攻打台灣咧，基本上嚟講咧，就應該就唔會噶啦。即係睇嗰個，我哋睇個頌約嚟講咧。即係都唔會講到一個好大規模嘅戰爭。陣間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參同埋約咧，呢個頌咧就慢慢咧就即係我哋就分解一下啦咁樣。咁啊，但係嚟講咧就預測到咧會有一啲比較大嘅一啲改變啊嚇。同埋嚟講咧，我哋見到嚟講咧就中國喺近年經濟啊、社會啊咁啊方面嚟講咧，都係繼續持續有下滑嘅跡象。咁啊，亦都可以咁樣講喺世界喺疫情之後咧，咁啊世界上要復原嘅國家嚟講咧，喺歐洲好似係比較係快咗啲嘅。咁而家喺中國嚟講咧，就好似真係慢咗少少，可以咁樣講。咁我哋如果用嗰個圖嚟講咧，就有啲人認為咧，就第46象個圖嘅嗰個嚟講咧，嗱有鬚㗎嚇，兩個都係有長鬚嘅。咁如果睇得清晰啲少少嚟講咧，發覺到咧好似發晦氣咁喎。咁啊，同埋兩隻手咧，一個咧就擺喺左胸，嗱擺喺左胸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叫做保護啦。咁啊，如果另外一隻手嚟講咧，右手嚟講啊，好似握住個拳頭咁樣，咁啊，似乎好似感覺上咧就開始要武鬥。即係我哋睇到呢一個圖像。咁另外嚟講咧，我哋見到佢踩住嘅地方嚟講咧，草地啦，後邊都係有少少草咁樣，好似感覺到咧比較荒涼同埋比較荒蕪少少嘅一個地方咁樣。咁好啦，呢個人嚟講咧，睇上嚟咧就發晦氣啦，好似咧就條氣又唔順啦咁樣，甚至乎嚟講咧就好似準備要打人咁樣。咁我哋睇到個姿勢啊嘛，咁但係如果舊嘅推背圖嚟睇咧，就好似又唔係喎，有少少彎弓嘅喎，即係叫做有少少咧，我哋叫到咧好似弓形咁嘅意思。咁啊，左手就擺喺背部，右手咧就擺喺邊度咧？右手就抬高咗喎，似乎好似有少少鞠躬咁嘅意象出嚟喎，咁嘅形勢嚟喎。咁咧就但係嚟講咧，就兩幅圖嚟講咧，都好似有少少唔同嘅，咁唔同嘅版本啦咁樣。咁咧就我哋就要講啦，就係話如果用呢個頌約嚟計啦，咁啊有一軍人身帶弓，咁其實喺個圖裏邊嚟講咧，兩個圖都見唔到有一個軍人嘅喎。咁啊，只言我是白頭翁，咁啊即係話。白頭翁嚟講，即係年紀比較大啦，甚至乎嚟講咧，可能係啲即係領袖人物啦咁。咁即係話嚟講咧，跟住嚟講話東邊門裏伏金箭，東邊門裏就一講就知道喺從東邊而嚟㗎啦。咁啊，伏金箭埋伏嘅意思啦，金箭即係一啲武器啦，即係準備咧，即係入宮打仗咁樣啊。勇士後門入帝宮喎，咁啊即係話有一啲勇士我哋大家都見到啦，嗱勇士係咪軍人呢？係咪一定係軍人呢？我覺得唔係嘅喎，因為點解呢？如果我哋從中國歷史裏邊呢，我哋經常都講啊，講起義啊嘛，講勇士啊嘛，咁但係呢度嚟講呢，講勇士係咪必一定係講係軍人呢？好似唔係喎，咁即係話嚟講呢，就係話後門入帝宮，即係話呢後門而入，唔係直入。後門嘅意思嚟講咧，即係話從一啲唔同嘅途徑，或者係講係用一啲咧就地下嘅手段，咁啊入咗，喂入帝宮做乜嘢啊？皇帝嘅寢宮你都入得，啱唔啱先？咁一定唔係好意啦咁。咁啊有兩個，我哋有兩個解讀嘅，一個嚟講咧就係話，可能有一啲義士、一啲勇士，咁啊。入咗呢個皇宮，咁啊準備呢個擒拿呢個咁嘅廢帝，或者咧就準備嚟講咧就係，因為我頭先我哋上一集都曾經講過，做領袖人物係咪一定好聰明啦？同埋一定嚟講咧就我哋叫做咧叫做
深謀遠慮，甚至嚟講咧，我哋叫做咧叫做文武兼備咧，其實唔係啊嘛。我哋經常都會話，即係有昏君，亦都有明君啦。即係如果你用呢一個46象嚟睇咧，我哋見到有一軍人身帶弓，只言我是白頭翁。東邊門裏伏金劍，勇士後門咧就入帝宮咁樣。咁如果嚟講，你話有一軍人身帶弓箭，只言我是白頭翁嘅嗰個講法嚟講咧，就係一個老年紀比較大，同時間嚟講咧應該嚟講咧就係話有軍銜嘅人啦。咁啊，佢咧就其實咧喺度蟄伏緊，咁啊到時到後嚟講咧就會走出嚟，咁啊走出嚟做咩咧？咁啊走出嚟嚟講，可能係替代咗個皇帝嗰個職務啦。咁啊，係咪真係要做皇帝就未必啦？咁我哋要咁樣睇，因為咧我哋見到嚟講咧嗰個參咧就咁講嘅喎，佢話暗陰霾喎，就殺不用刀。咁即係話嚟講咧，我哋經常都以往嚟講咧，就要帶住把刀，帶住啲武器咧，咁咪先可以殺不用個殺，即係殺緊一啲嘢啦咁樣。咁但係唔用刀嚟講咧，我哋見到好似Covid 啊嗰啲嚟講咧，唔係刀嚟嘅喎，佢係瘟疫喎，或者毒氣啊、毒霧啊咁樣嚟講。咁啊嚟講咧，我哋即係可以話嚟講咧，就係話。其實如果要去殺人嘅話，唔一定係要用刀，用某一啲金屬嘅器皿啊、開槍啊，未必會係咁樣嘅喎。嗱，陰我哋叫做咧暗埋陰霾啊，個意思嚟講咧，可以話嚟講咧，依家喺政治上面嚟講咧，係暗地裏咧係進行緊一啲即係較勁，即係喺依家呢個朝代啊，咁啊一朝。唔同嘅朝代，咁而且嚟講咧，就係話咧，好多時候嚟講咧，都可以即係話暗地裏咧，係將一啲反對嘅聲音或者反對派嚟講咧，就將佢哋咧就關埋，但係而且嚟講咧，唔使直接用刀扛住佢嚟拉咗佢嘅喎。咁我哋可以見到呢一樣嘢咧，就寓意嚟講咧，就係話唔一定係明槍明刀，即係要對付呢個反對嘅聲音。好啦。跟住嚟講嗰一句就話萬人不死就一人逃難啦。咁呢接上兩句嚟講咧，就大部分嚟講就係話若果一個統治嘅集團嚟講咧，大部分嘅人都係冇死到嘅，但係最後嚟講咧，我哋個叫做個頭或者領導咧就被捉咗。咁樣所以嚟講咧，我哋會見到嚟講咧就係話，似乎咧就一個人獨大。咁啊，一個人嚟講咧就玩晒，咁你呢一個嚟講就不適合一個政治遊戲嘅，喺呢個拉階段嚟講，咁亦都可以咁樣講啦，就係話咧喺呢個政局方面嚟講咧，就係似乎咧將一個唔好嘅拉咗落台，咁但係嚟講咧就整個領導集團嚟講又不變喎，咁啊好似話咧可以換槍，或者係叫做話換湯不換藥，不過呢一個人落咗台之後嚟講咧，可能對中國未來嘅大局咧就影響咧比較大嘅，我哋即係可以咁樣講。因為每嚟講咧，就喺政治上面嘅轉變嚟講咧，必定係有一啲集團式嘅人物咧，就係被關押啦，咁啊被拉落嚟咁樣，譬如好似類似四人幫等等，就已經係啦。咁啊跟住嚟講，又開創咗一個新嘅局面。好啦，我哋再講翻呢個頌曰啦。佢話有一個軍人就身帶弓啦，就只言我是白頭翁咁樣。咁咧，東邊門外伏金劍，就勇士門後就入帝宮咁啊。咁啊呢兩句説話嚟講咧，亦都可以講到嚟講咧，依家呢個朝啊，咁嘅內部嚟講咧，大家都有呢個鬥爭，甚至乎嚟講咧就係即係有啲人已經係叫司機。係隱伏住，咁啊分鐘嚟講咧，就闖入個宮殿裏邊嚟講咧，就擒拿咗呢一個大家都可能都唔係太過欣賞，唔係好中意嘅一個領導咁樣。咁啊或者嚟講咧，依家已經係進行緊呢個嗱，譬如好似用一個古代嗰個宮廷咁計啊，咁啊即係話宮廷裏邊嘅內鬥嘅一個情景會出現，咁啊亦都大家可能喺度爭奪緊一個領導權，咁啊可能咧喺未來嘅走向啦，咁啊未來嘅走向咧都可能會係咁樣，咁啊
總括嚟講咧，都係話咧，可能咧會有一個領導咧退咗落嚟之後嚟講咧，先會有一個開賽一個新嘅政治局面，我哋可以咁樣睇。咁啊，跟住嚟講咧，我哋又講白頭翁。嗱，白頭翁我哋一般嚟講咧，人嘅頭髮斑白嘅時候咧，即係年紀都會比較大咁講，同埋咧係比較我哋叫做長輩啦。咁所以嚟講咧，有時嚟講咧，我哋對呢個白頭翁有啲人咧去解讀啊，將個白字啊同個羽字咁結合埋一齊，咁樣去推測。咁啊，只言我是白頭翁嚟講，只言即係話，喂，我係白頭翁喎，我係就係嗰個啦，咁樣係咪咁講咧？咁呢樣嘢咧就似乎咧好難會解得通，亦都唔想去揣測。咁啊，其實嚟講咧，我哋就可以咁大家嚟講咧，對呢一句頌約裏邊嚟講咧，只可以意會，亦都不可以言傳。咁我只可以咁樣講，就係話若果喺呢個頌約裏邊嚟講咧，我哋覺得話有一個軍人咧，咁啊個軍人可能個職位都會好高嘅，咁啊甚至乎一軍喎，話大佬你知唔知有軍長啊嘛？軍長咧就係其實帶住一隊兵咁㗎，有師長有軍長。你有冇捉過嗰個叫做咩旗啊？嗰個以前我哋有個陸軍戰鬥旗嘅，咁你見到嚟講咧，佢呢度所講嘅一個軍人可能就唔係，可能係屬於一班軍人，即係咁嘅意思咧，咁樣。咁如果你用呢個頌約同埋呢個懺約嚟睇咧，喺似乎嚟講咧，即係喺幾有年之前呢段時間咧，應該嚟講咧，就會喺政治上面嚟講有一個好大嘅改動嚇，甚至乎嚟講咧會造成一個好大嘅影響啦。咁啊，因為己酉嚟講咧，喺第46象嚟講，卦象嚟講咧，就係風水換啦。咁啊，風水換嚟講嘅意思嚟講咧，即係話可能咧喺呢一個現今嘅一個領導集團裏邊咧，就可能就會散檔。咁啊，散檔之後嚟講，己酉之後嚟講咧，就可能有重新組織咗。甚至乎嚟講咧，係開拓咗咧喺東方嚟講咧，係一個比較我哋叫做好大嘅創造咗一個巨大嘅一個政治勢力出現。咁啊，大家嚟講咧就即管咧就去睇下啦。即係我哋睇呢一個嘅推背圖咧，有時咧去解象咧就要用現在嘅情景咧，即係去解釋。咁我自己喺呢度睇咧，就點解會有兩幅圖攞出嚟就去比較一下咧？咁我亦都有少少存疑嘅，因為點解咧？就另一邊嚟講咧，就一個似乎係文官嘅衣着；另外一個嚟講係有少少武官咁樣嘅衣着咁樣嘅。咁即係話嚟講咧，如果從46象嚟睇咧，就係話咧喺即係話軍人咧。可能咧會平定局面，或者會採取一個改變局面嘅一個領頭人，會咁樣。咁啊有一個軍人嘅背景嘅身份啦。咁啊我哋只係照一個46象嘅懺同埋呢一個頌咁樣去解釋一下啫，咁咪作為一種預測。咁啊，因為當然啦，呢種預測嚟講係我哋講意象嘅啫。咁啊，綜合嚟計嚟講咧，就係話咧，一個執政嘅集團，咁佢哋可能嚟講咧，就係話不滿意其中嘅一個領導咁樣。而呢個領導咧，到一段時間咧，總要退位或者下台嘅。咁落台之後嚟講咧，又會出現一個新嘅局面喎。即係而且呢個新嘅局面嚟講咧，係東方咧。係會造成乜嘢咧？係會有一股新嘅一個政治動力會出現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就係話咧，我哋喺一啲預測嘅書裏邊嗰個所講啦，喺現今嘅領導嘅政權嚟講咧，就係話咧，起碼仲有2個甲子嘅時間。咁啊，大家去睇。但係咧，有一樣嘢可以咁樣講嘅，每逢有變卦之後嚟講咧，又會好噶咯喎。一變咗之後嚟講咧，又會慢慢會好。咁啊，風水換呢支卦咧，就係代表咗咧，就係散檔啊嘛。我頭先都講咗啦。咁啊，但係散咗之後嚟講咧，重新組合、重新組織嚟講咧，又有一個新嘅局面出現喎。咁而呢個新個局面嚟講咧，係可能有一個有軍人背景嘅人去領導同埋帶領去改革啦。咁啊，喺呢一個推背圖嘅第46象咧，我就用咗佢哋嘅字面啦，咁啊同埋佢嘅圖咧，咁啊用我自己嘅解讀嘅方式。咁啊，若果大家嚟講咧，個睇法有唔同嘅，
咁啊，甚至乎嚟講咧，有另一個意見嚟講咧，方便咧大家咧就可以留言一下嚟嘅討論一下都得嘅。咁好啦，今日嚟講呢個推背圖嘅46象咧，雖然係噼里卡啦啦咁樣，咁個重點頭先我都做咗一個conclusion 啦。conclusion 即係點講咧？即係話即係對於一個結果咁上下嘅嘢推測啦，咁啊希望大家嚟講咧作為一個參考。好啦，今日嚟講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咁啊，我或者遲啲嘅時間咧，可能咧就會將47卦或者48卦咧抽時間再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嘅我嘅見解。咁啊，好，今日到此為止。咁啊，同大家講拜拜，下個星期再見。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